雷達與中直好有約定，第一條有咩煩惱都要同我講。第二條瞓覺唔可以亂喐。黐線咁邊度有啫？你冇，我冇啊！你有咯。有啊，冇。你琴日先喐嚟喐去。根本就有，冇啊！扮咩冇啫？扮咩啫？冇有啦，呢啲我冇啊！啊！我真係受夠啦！你睇而家似咩樣啊？成村人喺我屋企啊！我要做緊緊急隔離會議。多呢啲咩人嚟㗎？同事嚟㗎咋，唔係好熟㗎咋。你明知阿哥最想就係一家人一齊正正式式咁食餐飯㗎。一家人，佢同雷達佢哋就一家人。阿媽，嘴奶奶，我聽朝返荷蘭啊，我走先啦。等陣，我真係唔明你同我個仔嘅關係點解可以好到呢個程度。佢對我好，我咪對佢好。我唔想冇咗你兩個。佢永遠都會係我最好嘅朋友嚟㗎嘛。但係如果我哋以後有機會嘅話，我希望喺我身邊行第一個係你，你係我生命中唯一一個人。對唔住啊，我都係做唔到啊。點啊，東生又失戀啊？一定要失戀先去揾你㗎？請問你喺度做緊咩咧？有冇掛住我先？點算啊？阿直係我人生中最好嘅朋友啊 OK， ！Enough 啦！我真係走啦。做咩啊？好痛啊！神神，即個係食手指落翻去啦！屌你一個點瞓啊！出到我打你啊！我一直都好想揾個機會將呢個傷交翻俾你。其實你應該承擔呢種責任嘅，承擔我呢個係我啊！阿直，會唔會唔捨得我？Seriously？你是我好友，即使不一樣，總可以互相照亮。